Hello， 大家好 ，A 空好家園阿唐，歡迎大家收睇我哋 A 空好家園嘅頻道啊！咁啊，今日咧過到嚟大華悅庭嚇，咁啊地鐵神盤啦嚇，咁啊所有港人咧都100%關注呢個樓盤嘅嚇。咁啊今日咧過到嚟啦嚇，咁啊今日咧祝大家咧就端午節快樂啦嚇！今日咧過到嚟咧幫業主咧裝個電視盒嘅嚇，咁啊順便咧允許我咧打廣告啦嚇。因為咧大華悅庭咧2期嘅9棟咧已經係可以咧認購㗎啦嚇，咁啊琴日咧就18號咧就已經係攞到預售嘅許可證，咁啊9棟咧就全面面試嚇，直接鎖房交2萬蚊咧，呢套房就屬於你嘅嚇。咁啊9棟咧就01 86方，同埋咧04嘅75方，同埋05嘅101方咧，呢3條腿呢3個房號咧性價比係最高嘅嚇。咁啊依家咧現時咧2期嚟講，園林全面升級。咁啊個園林嚟講咧，我哋放啲效果圖俾大家睇睇，好靚。咁啊外立面咧亦都升級咗嘅。咁啊同埋咧地下車庫咧個車位咧都升級咗嚇。咁啊所以講咧好多嘅升級啊。咁啊重點咧講講啦嚇。2期嚟講咧係有一個咧1樓有一個咧儲物倉嘅。咁啊閒時呢啲雜物咧就可以擺喺個儲物倉啦嚇。咁啊同時咧9棟係享受住咧可以送家電喎，3件套啊嚇。咁啊3件套咧就係咧洗衣機啦、空調啦、雪櫃啦嚇。咁啊所以講咧大家咧揸緊時間嚇。咁啊9棟咧依家咧現時有靚嘅樓層嚇。咁啊大家咧揸緊時間揀翻個靚仔嘅樓層啦。咁啊9棟咧有2條台101方。咁啊之前咧1期咧未買到嘅，依家現時買9棟，無論係75方、86方同埋101方咧，都係性價比最高嚇。咁啊價錢咧都有800蚊左右嘅差價啦嚇。咁所以講咧現時嚟講非常之正嚇。咁啊有家電有車位嚇。咁啊1樓又多咗個儲物倉，園林升級，外立面升級，車位升級，哇！真係非常之正嚇。好，話不多説，直接攞住呢個電視盒咧嚇，業主敲門嚇，幫佢裝好佢嚇。咁啊今日咧祝大家咧端午節快樂，依家上好上樓，咁啊敲門嚇。係啲裝咗個鐘仔，咁啊呢隻大聲啲喎，呢隻咧原配，呢隻細聲啲嘅。哇！端午節快樂，端午節快樂！唉，除鞋，哇，好涼爽喎！唉，唔使除啦，唉，除鞋。哇！呢魚咧，哇！呢魚好靚喎，呢魚非常靚。咁啊帶咗過嚟㗎啦。早晨。啊，拍條魚啦，話呢條魚一大咗搞咗成半個鐘係嘛？換咗個啲嘢啫，哇！啲文件啫。哇！呢張梳化皮嘅嘢終於翻咗。唔係啊，啲嘢未搞掂啊，未搞掂啊。咁啊，進入主題㗎咯喎。係得，坐低。咁你嗰個掹咗未㗎嗰個？呢個舊嘅喺度啊，裝你個新嘅。舊嘅嗰隻。就裝你嗰個啫嘛。呢隻華強乜買㗎嘛？係啊。幾錢買㗎？300幾啦。300幾啊？哇！真係用咗幾耐？2個零月。2個零月就。呢個係。我呢隻咧，呢隻係勁咯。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呢隻係。呢隻係借助華為，然之後破解啲工程師破解，然之後即插即用。咁唔使啦，我淨係插條線得啦。係咯，自己插條線啦。我淨係行 WiFi 得啦。行 WiFi。有 WiFi 㗎。係有 WiFi。嗱好多客咧，其實想要個梳化位咧大啲咧，86方都會調過嚟嘅，呢個係事實嘅。咁啊調過嚟，大家睇睇個效果啦嚇。咁啊呢度咧擺電視，咁啊梳化位就會大好多咯。係啦。咁啊調過嚟好用啲嘅。留長咗啊嘛。係咯。因為留長咗咯。留長嗰個位啊嘛。係咯。咁我呢度做空啲，等人行入嚟舒服啲。呢個有少少風水局咁咯。啊，風水局啊，呢個好啊。有少少風水局咯。唔錯。咁啊陽台都擺咗好多花草喎。係太意思啊！呢啲係。有啲。咁你晾衫咪晾少少呢一邊咯。晾少少啦。哇，好靚喎！成個花店咁樣喎，真係靚喎。最靚就個鋁窗，真係做得最靚。啊，個鋁窗真係做得好靚。呢個應該係大華悅庭數1數2可以有呢種燙色㗎啦，係嘛？因為啲3條通係唔係接駁㗎，係托上嚟嘅喺地下。哦，托上嚟啊！橫啲3條通入唔到電梯㗎。係咯。打橫1、2、3條通。你係接上嚟嘅，還是下面嗰啲都拆咗換咗？唔係，全部拆晒嘅。全部拆晒㗎啦。全部拆晒嘅。佢都話佢呢個窗呢個窗真係做得好靚㗎啦。係咯，燙嘅喎。然之後仲有蚊紗窗。仲要燙嘅。哇！呢隻我同你講，好多樓盤裝唔到㗎。嗱，因為好多人呢隻嘢要切咗啊。小心！呢隻嘢切咗啊！我係喺地下托上嚟個師傅。哦。啲3條橫入唔到呢位，1條、2條、3條。吊上嚟嘅。
托上嚟㗎。托上嚟。哦，喺走火梯嗰度托上嚟嘅。係啊，走火梯。因為個電梯唔夠高啊嘛。唔夠長啊。但係你切咗又唔切咗佢咪有級位咯。係咯。嗱，對面21樓嗰個咪切咗咯。哦。21樓21樓嗰個。對拖，誒濕。係啦。嗱21樓嗰個咪 cut 嘅咯。嗱，你睇到接駁位㗎啦。21樓搞得好好喎！呢花邊度買㗎？我想請教下。其他業主我哋都可以即係參考下，邊度搞啊？我淘寶買嘅啫。啊，淘寶買有咁靚嘅咩？哇，可以喎！咁冇做過價啊嘛，冇做過價慳翻啲錢啊嘛。係咯。咁特登調翻西翻轉頭。咁你慳翻嗰啲錢，咁啊鬥自己飲茶食飯啦。唔係最主要咧，可以咧慳翻啲錢咧，整翻呢啲花花草草咁樣啦，係嘛？新鮮空氣。因為佢上下櫃咧，呢一做落嚟咧都2-3千嘅咯喎。係啊，上下櫃嗰隻。係2-3千蚊㗎。係咯。係咯，咁樣咯。哇！真係咧，慳到自己呢退休生活咧，有呢個露台咧，真係會都係最滿意就係個鋁窗。係咯，個鋁窗真係做得好靚。真係做得好喎。真係靚，我4隻都開㗎，我4隻都喐㗎。4隻都可以喐。4隻都可以開埋窗㗎。O K 喎。4隻窗開埋㗎。呢個得喎。個窗比較打得開。係咯。即係空氣流通仲加好啲。係咯。同埋佢係嗰邊係燒死玻璃咯，嗰邊係上死玻璃。嗰邊就一定係消防係嘅，佢係咯，嗰邊係消防係。所以佢都話最欣賞就啲3條通喺地下托上嚟。嗱咁啊年底咧呢個花園咧，另外1/3咧搞好咗之後就靚好多啦嚇。暫時嚟講咧就冇種花草嚇，咁啊應該好快㗎啦嚇。咁啊11月份就交樓啦。嗰度種咗又阻住個地方啊！唔係我話個園林嗰度啊，園林咧11月就應該整好㗎啦，靚好多㗎啦。係啊。哇，可以，唔錯。咁呢度慳翻啲錢，慳到錢就自己咯，呢啲就係。咁啊係啊，呢個係事實啦。新鮮空氣。咁所以講咧，就真係咧，每個家庭咧，就自己咧就花啲心思去打造下咧，哇！真係會多啲翻嚟住。因為我係最滿意就係個鋁窗。係真係。真係靚呢個鋁窗。你依家睇翻咧，交咗樓呢幾棟咧，其實好少裝呢種喎。唔係。係我哋呢等就一戶同2戶，我下低嗰戶都唔係咁裝嘅。都唔係咁裝。我下低嗰戶咧，佢就冇咗個3網。哦。咁佢切唔切我就唔知，因為我係一條通過㗎啦。咁佢冇咗3網咧，佢嗰條軌道咧就會薄身啲咯。唔係啊，你係2條軌道㗎嘛，咁咪厚咗咯，厚咗就硬淨啲咯。所以佢咪托上嚟咯。哦。因為如果你燒會斷老化咧，你膠水埋唔到口咧，日子有功玩完㗎啦呢個關又。佢都係要紗窗好啲嘅，即係嗰個防蚊蟲。啱啱裝完之後就還風還雨啦。係咯，呢個窗真係一流啊！都話一流啊！點撐啊？嗱，大家可以參考翻呢種款式啊。呢個鋁窗真係一流，呢個鋁窗真係一流。係咯，真係唔係個讚，真係嘅我都話最欣賞喺14樓喺地下托上嚟。係喺地下托上嚟，呢3條通。咁有時佢電梯個高度唔夠咧，有啲傢俬都係要托嘅。呢啲特別呢啲啦，因為佢鋸咗又唔美觀㗎嘛。所以我都話好欣賞啊嗱。哇！佢完全冇接駁位㗎，呢條通真係真係靚啊！咁同埋佢啲掛嗰條骨都係佢幫我裝咯，我加工裝咯。哦，係咯。裝埋窗簾布，因為佢太西斜啊嘛，咁咪落埋窗簾布啦。係啦，落埋窗簾布。遮一遮。咁遮一遮咯，又唔會曬親啲花。唔錯啊！所以我都話最欣賞就係嗱，今日電視盒係帶咗過嚟㗎，劉生。係。咁啊，你調咗個位咧，咁所以冇辦法啦。佢又冇 WiFi 功能嚇，咁啊，所以講咧就係就我哋睇翻有冇其他產品，或者咧你華強北啦，華強北乜都搞得掂嘅。再各自咯，係啊，再各自啦。好，咁啊，今集咧分享到呢度啦嚇，咁啊，即係我哋嘅售後服務係無止境嘅嚇，咁啊稍後咧我哋喂，等介紹間客家菜俾你。好啊。大華御庭旁邊有一間客家菜，非常之正，哇！嗰隻鹹鵝咧，嗰隻鹹雞咧係好正好正嘅客家菜。仲有釀豆腐啊！多謝。咁稍後咧就整翻叉啦。好啊，今日重節啦，端午節啦，大家端午節快樂。大家端午節快樂。好，咁稍後見，拜拜。